價買翻嚟嘅呢間屋，依家高價裝修咗，又要狠心出售啦。呢個單位喺觀山海，睇下呢個廳高大高整高闊，格局夠靚。呢個咧係廚房，廚房呢邊咧仲打咗呢扇門，做咗封閉式噶啦，所以廚房望起身咧仲加大，你用起身做飯咧會更方便。呢個單位128平方，做咗3房2廳2衛，全屋重新裝修，地板同你換過，西南朝向可以望到對面嘅烏頭山綠道以及我哋嘅海景。我哋先嚟睇第一個客房，呢邊咧就係公衞啦嚇，乾濕分離嘅。呢個客房本身有個3個陽台嘅，佢都打咗啦，就呢扇窗拱咗佢出去啦。所以呢個細房間咧望起身仲加大，售價好平喎，56.8萬。細房間做咗榻榻米，可以望到對面嘅山景以及我哋嗰個鑽石海嘅樓盤。主人房單獨嘅透間，主人房係朝西南朝向嘅。成間屋咧冇任何嘅欠款，現狀出售，冇增值稅，就一個契稅過稅都同你免咗嘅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聯繫我哋睇樓下，去沙灘非常近，有前門同後門。前門行路3到5分鐘，後門亦都係3到5分鐘即可到達。拜拜。